個拍拍咧，好好㗎。Hello，好熱啊！今日我哋北潭涌啊，跟住我哋啦。即係咁係咯，左要有擺到冇乜所謂，但係唔好話個幅度。撈緊嘅啦。Hello，跟我嚟啊！喂，咁人哋啲記者咧追住人哋，可唔可以咁㗎？即係採訪咧，佢追住。喂，前面嗰位，呢位小姐，你有咩發表？對於訪問。你今日嚟到呢度有啲發表行快啊！對於我哋今次行嘅路程係有咩期望？有咩期望啊？我唔想行馬路喎，快啲俾我見到樹蔭啦！咁舅父咧有咩期望啊？呢位先生，多啲靚片俾大家睇。小心！馬路嘅啫，其實快我哋就大蜘蛛，邊度大蜘蛛啊？哇，好喎！呢部嘢做採訪好喎。我喺度見到蜘蛛啦。好，熄咗佢先。咁唔敢食啊！我就唔敢。你去到冇真係食過啊！佢係去到冇嘢食就要係真豬頭有啲汁㗎咋，冇嘢。哦，冇嘢食嘅，其實嗱，我哋就係沿住呢條路入去啦。咁啊，有啲可以洗下面都 OK 嘅 ，OK。唔緊要會 cut 㗎嘛，唔會，梗係啦，會立亂嚟嘅。唔係粵語長片嗰啲咯，係國語咯。唔係啊，第日咧應該揾一個昔日嘅邵氏小生啊，有個咩啊？姜大衛啦，狄龍啦，莫華啦，佢三個小生啊，係 roll 緊，好，對面。
貝殼啊，燒成灰，由灰咧就做鹽咁嘅，係啊，所以佢。未完㗎，仲有好多人㗎，好多人陪我哋行。不如你行先。好，冇問題嘅，你哋行啦。我特登就係影下啲人。玩嚟㗎？迷田啊咧，哦，玩咗Hello。玩3日2夜，我3日2夜。有咩玩？哦，嗰啲啊竹筏啊，嗰啲揾啲桶啊，即係求生啊，佢哋。咁咪仲好玩？好啦，唔影啦。如果你想去西壩就係呢度。西壩啊，呢度上去啊？我哋唔去西壩啦。你頭先我哋咪去廁所呢度上到去上山喎呢度。上山跟住要分有條分路㗎。哦。嗰條路咧就翻兜翻落嚟嘅。哦。長少少嗰條就西壩。哦。呢度去西壩幾耐到㗎？個半鐘。哦，都幾近嘅。啊，都幾好啊！下次行下呢度先。係啦，今日真係都幾熱啦，幾惡地。你今日帶啲朋友嚟係啦。我哋記住，你呢度影張相咪得咯。係咪要經過個廁所啊？記住啦，唔好行嗰度。